今次参与我哋呢个节目嘅有三个个案嘅。第一位系阿 wing， 今年32岁，职业系美容师，爱好系浓妆铁甲人。第二位是 Carly， 今年20岁，是一位专上学院的学生，爱好是被钱揼的一张脸。第三位是 Natalie， 今年26岁，爱好是六尺美少女。首先我请阿 wing。歡迎歡迎，行個少少 catwalk 幫我哋睇下先。係啊，大家睇唔到佢而家整容咗之後嘅成果嘅。自己個樣啊，其實我覺得即係會要化妝咯，自己都唔夠膽唔化妝出街咯，因為唔化妝出街自己都唔夠膽惡高個頭行，都係耷低個頭行咁樣咯。但頭先睇片咧就睇到你之前個樣啦，跟住有請就係 Carly， 有請。Lady 喎，轉咗圈嚟睇下好靚啲 cat 哇行得。咁因為好多我身邊嗰啲朋友咧，都係好靚、好高大啦，咁我一直都好羨慕啲係咁靚嘅女仔咁樣。身邊嗰啲成日叫靚女前、靚女後咁樣，比較中意做幕前嗰啲嘢。好欣賞宋偉喬啦。好，多謝曬，請你坐低先。跟住有請就係 Natalie， 有請。你就是六尺美少女，轉個圈幫我哋睇下。好長我只腳。